Hello，大家好。上期同大家分享咗一款清熱潤肺嘅菜乾湯。咁今期我哋嘅主角繼續係16土嘅靚菜乾。咁我哋今期係我哋煲一個菜乾眉豆鹹豬骨粥。材料都好簡單，天然生晒嘅靚菜乾，跟住仲有眉豆，跟住再加啲元貝，會清甜好多嘅。咁仲有唔少得咧，都係陳皮。咁陳皮咧，都係放少少嘅啫，同上次做法一樣，用水先將佢浸軟身，跟住刮乾淨嘅囊，咁就可以放落去噶啦。咁仲有唔少得嘅，肯定係我哋嘅豬骨啦。咁我哋先將豬骨買翻嚟清洗乾淨咧，要放多啲鹽去抹沙池，同佢做完一輪之後，再醃一個晚上，咁啲豬骨好入味噶啦。咁材料好簡單，係咪？咁跟住落嚟亦都係將菜乾先浸水，用清水浸泡，咁洗乾淨之後，咁我哋咧就要剪碎佢喎。因為剪碎佢放落去一齊煲咧，會更加入味嘅。咁材料就好簡單啦。咁今期因為係家庭版本，所以我哋係用電飯煲去煲呢款靚粥。咁我哋又唔需要睇火喎，係咪好簡單咧？煲落可以去買餸，或者可以做其他嘢都冇問題。一齊放埋落嚟清洗。嗱呢個米咧，我哋大概咧就用到8分嘅。先將嗰個眉豆已經清洗乾淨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放入呢個焗純淨水，咁大概去到6嘅呢個位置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停啦！我今次煲嘅呢一度咧，係我哋家庭6人嘅份量。咁將清洗完嘅菜乾亦都放埋落嚟，就可以放去煲啦。好，我哋洗完咗米之後咧，就放水放到去6格，就放喺呢啲度。好嗱，我哋將我哋醃製咗嘅排骨，因為佢面頭好多鹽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清洗咗一下，凍水放落個煲度去飛水，咁樣咧啲肉咧就唔會好柴嘅。因為如果滾水放落去咧，啲肉咧好容易會柴嘅，好柴嘅嗰種口感就唔夠滑啦。好嗱，而家我哋將啲豬骨已經飛咗水，飛到咁上下啦，咁我就可以將佢撈起佢就放埋落去嗰個粥底嗰度一齊去熬製。我哋飛完水咧，個骨頭咧，咁我哋放埋落去個粥底嗰度啦，咁佢就可以一齊煲嘅，滾住佢個零鐘頭就有得食噶啦。我哋嘅菜乾豬骨粥就已經大功告成啦。